第三次喺紅館度咧，同以往唔同嘅嘢咧，我覺得最大分別係啲觀眾嘅 comment 俾翻我哋咧，係話關於佢哋嘅回憶多咗，有啲歌係記錄咗佢哋好多嘢。有啲可能嗰陣時我哋同另一半去睇，但係而家就冇咗啦。有啲人就係結咗婚，多咗呢啲咁嘅 comment 係我哋聽翻嚟係好開心，即係陪住大家成長，又睇住我哋成長咁啦。以前細個嘅時候咧，成日都覺得我哋自己四個做一啲好勁嘅音樂出嚟，咁就哇一定轟動呢個世界㗎啦！我哋呢啲係最正嘅音樂。點知原來唔係咁容易去打動到觀眾嘅。而家好多時候嗰種自信或者係嗰種感覺係嚟自觀眾入場支持，去聽我哋嘅歌，俾翻一啲 feedback 我哋，或者覺得我哋啲歌喺佢哋嘅生活上可以記錄某一啲片段，呢啲所有零碎嘅嘢都變咗係我哋四個嘅能量咯。我覺得呢個係呢20年係慢慢咁樣去經歷，係好得意。因為我知道好多香港樂迷對樂隊嘅 expectation 係唔同，但係我好開心我哋 did it our way 咯。可能好多淨係中意睇 band sound 嘅朋友會可能有啲説話會講，但係我唔可以唔做我係咁啊嘛。我成長嗰陣時候係返學聽收音機就係 punk rock， 但係夜晚黑啲 friend 嗌你去卡拉 OK 就係唱 K 歌。咁我哋咪變咗一個好唔香港人覺得係樂隊嘅樂隊咯。Because 我哋四個人嘅經歷同埋成長，好 proud of 呢樣嘢。我最想就係多啲唔同嘅創作嘅單位向香港做音樂。一個城市係有好多唔同嘅美食，想食乜都有得揀，想聽咩歌都有好質素嘅嗰類嘅歌嘅地方，我哋先至 as 成個 city 先至即係威㗎嘛。我哋做我哋嘅少少嘅 part， 咁多謝大家。想聽我哋類型嘅歌，仲會過嚟聽我哋，已經滿足啦。We've always been the exact same band。其實樂隊精神，我覺得好多時候樂隊精神唔係玩樂隊嘅人講嘅。其實我唔知咩嚟，但係嗰個精神係咩咧？就冇。其實大家就係走埋一齊做一件事嘅，大家就係玩音樂咯。其實嗰個所謂嘅樂隊精神，其實就係幾個人走埋一齊做一啲好有意思嘅嘢，而又同大家有共鳴同埋 connect 嘅嘢。樂隊精神係一個行動，係要用行動做出嚟，證明出嚟俾人哋睇咯。其實你問我哋都係冇㗎。早幾日完咗 show 之後，我哋都係繼續耷低頭做我哋新嘅歌。有新嘅演出，我哋就去準備，都係咁樣樣 keep 住一路都係咁樣樣。呢個就係 Dear Jane 人哋睇埋我哋嘅樂隊精神，就係做好我哋自己嘅音樂咯。